Hello，我而家喺度等緊客戶啊。咁我今日呢個客戶咧係一對香港嘅退休夫婦嚟嘅，就打算喺中山呢邊買房養老啊。我哋之前咧就已經有溝通過噶啦。咁佢哋咧就想揾一個90到100方左右嘅3房，要求咧就係小區品質比較好嘅，裝修交付高嘅，而且小區要大，環境要好，因為咧佢哋中意食完飯咧落樓行下散下步嘅。仲要嘅一點咧就係中港往返方便。咁我就推薦咗我身後嘅呢個屋苑俾佢哋啦。咁點解我會推薦呢一個小區呢？首先呢個小區比較大嘅，總共咧就有25棟樓，而且佢嘅裝修交付標準咧係3500蚊一個平方嘅，對比同板塊嚟講咧已經比較高噶啦。用材用料咧全部都係睇得見嘅。客戶咧仲要求往返香港方便啦。咁佢小區樓下咧就有個候機樓，每日都有班次去深圳、廣州、珠海呢啲機場嘅。咁你退休之後經常出去旅遊嘅話咧，呢個就好方便啦。而且咧小區門口就有車可以去到香港啦。咁客戶嘅呢啲需求咧，呢個小區都可以滿足到啊！如果你哋都有同樣需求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帶你哋過嚟睇一睇，或者有其他需求嘅話咧，都可以話我知，我會幫你精準快速咁匹配到適合你哋嘅房源。